禮拜日又到如是我聞，次官你終於翻嚟啦。我上個禮拜有啲嘢要做啊嘛。係，啲人問我你去咗邊，我都唔知點答。唔好答，唔好答，因為可能有隱私嘅呢啲。隱私嚟嘅。唔可能有啲聽眾聽得，但係夫人唔聽得嘅嘢。都聽得嘅，全部聽得唔好亂嘅。講。嗱，咁啊，今日咧我哋係第3集啦，如是我聞啦。第一集我哋講咗呢個各種宗教裏面睇性呢樣嘢啦。主要我哋講咗舊約聖經啦。第2集我哋講伊斯蘭教啦。第3集亦都係我認為咧係最頭痕嘅，即係何德何能嘅我，唔係你哋啊嚇，係我走去嘗試講最難講嘅佛教咧。係啊，3種宗教裏面佛教最複雜，係經典最多。講唔到啊！根本其實咁你講皮毛都要講。我哋嘗試啦，好冇？好係啦，嘗試講啦。係啊。咁佛教係咩同唔係咩咧？嗱，我覺得你要講係乜係難嘅。即係 what is it 咁樣？咁你要 identify 佢係乜係難。你反而你話佢唔係乜咧，係容易嘅。咁我就用唔係乜呢個角度開始先。唔得。佢係唔係有創造主？唔係，冇嘅，冇神論嘅，無神論嘅。佢有冇神 ？Yes and 亦 no。係冇神嘅，有同冇，好少，有同冇。因為佢嘅神，佢哋叫天人。佢個係啦，佢個神咧係天人嘅概念。咁我哋陣間會講。呢個同西方唔同嘅呢個概念。冇錯啦，因為你要知道咧，我哋而家神呢個概念咧，其實係受到西方嘅影響得好深嘅。我哋基本上係建基於耶教嘅一神論，一神論裏面神嘅印象啊。係啦。咁但係呢個一神鬼都係啊，鬼都係。係啦，但係呢個一神教嘅神嘅印象咧，就唔係佛教裏面咧神嗰個印象。又唔係中國傳統裏邊嗰個天神嘅神，又唔係，又唔係。冇錯啦。咁同埋咧就係我哋講譬如話一般宗教，不論係耶教或者係伊斯蘭教啦，都會提及到就係話呢個世界點創造嘅，係咪？咁同埋我都聽你講東講西咧，你哋就講話即係有幾個 paradox 嘅，即係神會唔會全能噶嘛？佢會唔會起咗一嚿自己都擔唔起嘅石咧，孭唔喐嘅石咧？呢個好早已經有呢個 argument 㗎啦。係啦，因為咧好得意，原來一個針尖上會企幾個天使咧。係啦，即係你答係同唔係都死都錯㗎，都死嘅喎咁樣。咁佛教冇講個世界點創造。佢之後佢點樣講咧？嗱，我哋陣間會講到呢樣嘢。咁繼續講唔係嘛先，同埋全能。全知全能神係冇呢樣嘢嘅，係啦，佛教冇。咁全知係唔係咧？佛教，你覺得係咪咧？佛教唔係全知，因為你嘅以後嘅未來係睇翻你嘅業力點樣影響嘅。即係你今日做咗啲業，以後咧就去報。所以你今日如果做咗 A，咁你以後係攞個 B。今日做個 C，以後攞個 D。咁所以就好明顯咧 ，C 同 A 同 C 未出現之前咧，你係估唔到後面個 B 同 D 噶嘛？係咪先咯？嗱，呢一個咧又係同唔係之間嘅，點解咧？就係因為睇人咯嚇。我哋成日都話，對事不對人咧，其實呢個永遠都係廢話嚟。係啦，因為咧同一件事，邊個人做梗有分別？係有分別嘅，係。不如用咗呢個知咧，睇下點樣。你冇可能全知嘅，所以佛學裏邊咧一直就好反對你有個全知觀點嘅，即係過去、現在、未來你都估得到嘅咧。對唔住，係冇呢樣嘢嘅。你可以知道過去係點，你可以知道現在你決定做乜，但係你未來點係根據你嘅現在決定啊嘛。呢個因果啊嘛。仲有一個知，你睇睇點樣嚟到界定個知。佛教裏邊咧講個知咧都係無明嘅知，係冇錯。無明咁如果用無明嚟到去界定咧，咁啊真係冇嘅。係。如果用無明咁界定十二因明十二因明你係無明嚟噶嘛？咁我想同大家聽眾咧，我哋 check 一 check 先嚇，即係而家係咪聲畫都 OK？咁同埋你哋喺 forum 係咪見到我哋係見到喎咁樣？OK，咁即係安心，我哋可以繼續做。係繼續做啦，繼續做個節目。嗱，但係咧又當中又有少少 argument 嘅喎，就係話如果我哋作為凡夫啊，咩叫凡夫咧？就係我哋而家個階段咯，即係話我哋係迷糊嘅。即係頭先次官講嘅無明，咁無明即係咩咧？就係你見唔到自己本身原來
係點樣嘅，即係所謂心原本嘅面貌，或開始睇到蒙蒙查查啦，係咪？咁呢個啱嘅，因為呢個就係一個無明嘅狀態。咁但係 supposedly 咧，一般佛教鬼佬嘅認知最簡單嘅講法就係話，哦，你冇咗呢個涅槃，唔係你冇咗輪迴，咪就係涅槃咯咁樣。咁咧啲人咧直譯英文咧好得意嘅就係冇咗 samsara 咧。咪就係 Nirvana 咯咁樣，咁就當解咗嘅咯喎咁樣。其實係咩咧咁樣？有好多呢啲字語咧、詞語啊、字眼咧，好 technical 咧。咁我哋陣間慢慢解釋，好冇？咁呢個咧就因為咧要遷就下我哋啲聽眾。你講得太過專業嘅講法咧，可能大家聽得悶。聽到一嚿啊！聽一嚿雲啊！真係無明啊佢，佢唔明啊，佢唔係無明，佢係唔明，係完全明唔到啊！咁咪死啦！不過人咧一到面對知識，最後咧就真係無明嘅，冇咁牙斬先，真係千祈冇咁牙斬。到頭來一路追問你落嚟，你就知道佛教講得好啱。你越追落去就越無明。係，同埋你越追落去咧，你發覺其實佢係個答案咧，原來一直都喺度。係啊，即係有一個北方講法咧，燈下黑啊。即係其實佢一路喺度嘅，即係原來你一路向外追求，不論星體啊，呢個佛教嘅觀念啦，當然即係你一路追求個世界點樣創造啊，佢會點樣覆滅啦，同埋到底呢個世界末日係點樣樣啦，將來係點啦，原來呢一切咧可以還原到喺自己裡面睇到晒答案嘅。嗱，所以咧，我聽你廣東廣西咧有一集咧。呢一個跳少少講啊，就係西藏佛教嗰啲出家人啊，甚至在家人都得㗎。佢冇限你係咪一定出家先會有咁樣嘅修為嘅，你收到就得㗎啦。咁樣佛教就冇呢個 discrimination，即係佢冇話呢個出家人嘅版本一定啱晒，又都冇呢個話教皇一定係啱嘅嚇，冇呢樣嘢嘅。咁咧佢總之就話佢都冇教皇啊佢。佢冇教皇，冇錯。咁咧，佢裏面講一樣嘢就係咧，佢都冇神，冇神，冇錯啦，亦都冇天子。佛呢個字其實最主要係指醒覺，係醒覺者。英文叫 awaken， 你知唔知啊？係。咁你只要醒覺咗咧，你就係佛就佛啦，係啦。咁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咧，冇咗輪迴，點解會冇咗輪迴咧？因為你喺嗰個輪迴裏面，你開脫咗出嚟嘅，你衝破咗出嚟，你點樣衝破出嚟咧？就係 awaken 啦。冇錯。awaken 咪就佛咯。係啦，你醒咗，咁你咪唔再發夢咯。係啦，就係咁簡單。因為其實輪迴真係一個夢裡面不斷咁發，不斷咁發，你唔醒，咁你醒咗嗰一刻嗰個狀態咧，就係涅槃啦。其實涅槃唔係一個地方嚟㗎，好多人以為係一個地方，其實一個狀態。又唔生又唔死，千祈唔好用生死嚟講涅槃。你見到個佛祖涅槃咁啊，以為佢就搣埋隻眼香咗啦，原來唔係㗎，未死㗎，因為佢超住咗生死，唔好用生死嚟描寫佢咁老襯。係咁，但係你一般太難理解，所以我話咧，你講佛點我話，唉，真係不自量力啦，講佛教喎咁樣點講咧就好難講，因為佢係好抽象啊，好多好 abstract 嘅，既唔係全能。係咪全知咧？呢個陣間我哋可以再補充講頭先嗰個 topic。咁仲全能全知為至善啊？係嘛？呢個耶教嘅 concept。佛教冇所謂至善呢個觀念嘅，禪師又有，係，同埋咧仲有個佢係超越善惡嘅佢。超越善惡呢樣嘢好緊要。咪仲有一個又冇原罪呢個觀念嘅。仲有一個咧非常之重要，同耶教好大嘅差別嘅咧。係咩？就耶教咧，中世紀嘅時候咧，就認為咧一路追女有個叫第一因。第一因咧嗱，你如果追唔到咧，一路問你呢件事點解有咁啊原因啊，咁一路追落，追到最後尾咧，只能夠答一句問題，就係上帝創造。係呢樣嘢就叫上帝啦。你咩叫公義啊？咁話一路答落去答唔到嘅喎，冇得答到嘅喎。答到最後尾，佢就話上帝就係公義嘅啦，就代表公義啦。但係佛教咧都會問一路公義係咩？就最後尾個和尚話俾你聽無明咯。咁你真係當堂成個頓喎頓，唔知點答喎。耶教嘅天主或者個上帝咧係全知全能、至大至公啊嘛，代表晒我啲世界最完美嗰啲嘢。係啊，
但係對唔住佛教又冇呢樣嘢。冇嘅。但係佢呢個做呢個神學講法咧，其實咧係參考希臘哲學啊嘅柏拉圖啊。柏拉圖嗰個理念啊 form 嗰個咁嚟嘅喎，你咪以為佢初神學就係咁講，佢借用咗人哋借用咗 concept 呢個 concept，咁咧講咗 concept 之後咧，於是乎咧神學咧其實咧歸個源頭咧就係希臘嘅哲學。係啊，佢就係嗰個時候生出嚟嘅產物嚟㗎嘛。佢唔係佢有咗希伯來人嘅宗教有咗一神，但係你將一神理念化咗，變咗講到佢有因有果，有原因有。但係推到最概念化嘅靈知派咧，咁啊，最後被打成邪教，殺晒、陰公啊，燒晒啲經。靈知派咧係最 Gnosticism 就係最講理性嘅，最講希臘哲學嘅。係啊。就俾人懟冧，同埋咧，佢哋即係突然間我哋又跳台啦，係咧，譬如耶穌嘅生日咧，喺聖經裏面係冇提到係幾多月幾多號嘅啫。但係你睇翻個描述嘅情景咧，其實應該係夏天或者秋天。係當然啦，就絕對唔可能10月25號。點解會用咗10月25號咧？就同拜火教有關係咯。咪呢個咧就好多嘢係啦，將人哋個太陽神就轉咗出嚟，等人哋忘記太陽神，就記得翻佢嗰個耶穌出世，佢太陽神生日嚟㗎嘛。其實你睇翻個描述，絕對唔可能冬天㗎。係，仲有樣陰功啊！神父都解唔到嘅，我問過神父啦，解唔到我聽。我話咧聖經英文咧用計咧，嗰個叫 magic，即係巫師啊。magic 個字啊一樣啦，佢就三大中文咧譯做三王來朝，嗰個唔係王嚟嘅喎，嗰個係 magic 嚟嘅喎，嗰個係。我哋最多叫為賢人，或者係叫做魔術師。魔術師就得喎，仲有喎，如果佢係魔術師係仲結，因為點解咧？舊約係啊，好反對觀星嘅喎，外道。觀星咧係一個邪嘢嚟嘅喎，咁而家送嘢俾佢嗰三個係觀星嘅星象家嚟嘅喎，一個。衫都寶物，而且啲衫係一定係南方嚟嘅。點解咧？佢哋獻啲沒藥啊、乳香啊、黃金咧，全部東非或者亞丁港係啊，嗰啲地出產嚟嘅喎。係啊，咁啊點解呢個人呢三個王，所謂王其實係咩字？點解佢會知道呢個地方伯利恆出世咧？咁原來佢觀星喎。佢觀星觀哇陰公咯，觀到位大衛星喎。係啊。咁啊結啦，咁啊一唔係嗰粒星啊，聖經叫伯利恆星。伯利恆星喎，係咯，咁啊攞命啦！咁呢個觀星就你點解釋翻？即係你觀星即係堅啦，如果唔係點會知道你個耶穌嗰度出世咧？係咯，咁啊點解釋翻？咁多 BB 出世，點解釋翻？佛教有冇呢啲嘢嘅？佛教唔講觀星冇啲比喎。而家你搞到寺廟裏邊人啲佛僧同啲觀星，其實係侵咗道教嘅嘢。係，其實佢裡面係有。佢帶唔同嘅嘢，譬如咧西藏佛教咧係有文殊卜卦嘅，係啦。咁呢都係攞嚟咩情況之下咧？譬如咁啲你嗰集廣東廣西都有講噶啦。西藏人如果病咧，佢就走去寺廟嘅，係啊。因為點解咧？大嘅寺廟裏面咧係有藏醫，係最好嘅藏醫。因為一般嘅寺廟咧，規模咧細就幾十個僧侶，大嘅係幾千個僧侶。最近西藏咧喺呢個咧北大人嘅領導之下咧，咪就係驅趕呢一個五明佛學院咯。但係嗰合共有成萬人喺度喎。係啦，佢成個山頭搭勢喎，冇錯，好勁喎。就驅逐咗裏面咧過半嘅僧人咧，就話咧要整肅。咁樣樣一個名兩隻字搞掂，就將幾千個僧人咧變到無家可歸。咁咧，我之前有一集決戰都講過咧，其實大家聽落可能唔係好明佢有幾嚴重嘅。係啊，因為我哋一般人就係你炒咗我咪第二間公司做。係好難對唔住，西藏唔得嘅。Sorry，真係唔得。點解咧？因為如果你係 train 中菜，你喺個中餐裡面做，你諗住你喺香港俾人炒，你實揾到工啊！大佬，但係你而家係喺東非東非得1000零一間中國餐廳，炒完就冇啦。佢炒就冇噶咯喎。大陸都係一樣，因為俾佢冚咗唔少啊嘛。同埋咧，5859年西藏事件之後咧，佢冚咗西藏差唔多9%嘅寺院。係啊。然後而家呢最近10零年又開翻一啲，但係個盛況不如以前咯。即係如果呢5、6千嘅僧人被趕走，真係冇訂掛單嘅，知唔知啊？仲要不特止啊！
譚博講得好啱，冇訂掛單，因為佢哋咧就係你係跟邊個師傅嗰一套嘅傳承，嗰一個嘅格式。第二個寺廟唔係呢個格式，佢接唔到你。佢有4大門派㗎嘛，格魯派即係黃教啦，揭舉派就係嗰個咩？割舉派就咩？紅教啦，白教，咪加靈馬派紅教係。割舉教仲有薩迦派係花教，喂4個門派，最大嘅4個門派，我冇理黃教走紅教，紅教走白教都唔得㗎，講唔掂，門壁女分明㗎，係講唔掂嘅。佢就練到最後咧，個功都唔同㗎。你紅教最後係拿羅，因為那藥六法㗎嘛，但係你黃教到後邊係下士道、上士、中士道、上士道㗎嘛，修行嘅程序都唔同㗎。大家聽呢度咧就開始混淆啦。即係簡單啲講咧，就係咧4派佢哋有唔同嘅祖師，係啦，佢哋嘅大佬唔同，少少唔同，係啦。唔同祖師，有啲係中文學校，有啲英文學校，有啲普文學校。有啲係普教宗，有啲係粵教宗咁樣。咁跟住有啲係英教宗添。係啦，跟即係等於而家嚟同你講咧話，哎呀，大家都係中國人嗰個概念咯。即係錯咯。係啦，大家都係炎黃子孫，咁但係對唔住，我唔係炎黃子孫咯。係啦，即係佢又係用呢個 concept。我哋係百越子孫啊！雖然咧，大家嘅老祖都係釋迦牟尼佛，咁但係咧中間一路咁生畫鬼腳，已經畫到好遠啦咁樣。大家已經係講緊唔同嘅語言啊，做緊唔同嘅嘢啊，有唔同嘅傳承嘅習慣啊。我哋今日應該講三成，要唔要講俾大家聽？要講嘅。但係咧，我哋講咗最 basic 嗰樣嘢先，因為咧有人問過，咁我在場嘅就係有一位好迷死人嘅一位活佛啊，一位寧波車叫做中沙 Khyentse 寧波車。咁咧佢係一位咧喺中唔算中世紀嘅，即係300年前到200-300年前到，呢個喺西藏有個好出名嗰陣時叫利美運動啊。嗰陣時一個大嘅成就者嚇。佢咧就話要推動咧4派共融，即係大家唔好再分得咁清，但係其實好難嘅，冇可能嘅，係啦，係冇可能嘅。但係佢推動咗，咁佢嘅轉世咧就轉咗好多個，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咧就係而家我講緊呢個迷死人，因為好靚仔，同埋咧非常之風趣幽默，英文又好，係啦。咁亦都係咧有套戲叫《小活佛》咧，我有睇個監製，即係佢個顧問啊。係，我知邊個咧？係啦。咁咧英文非常之流利嘅，咁啊世界各地巡迴咁樣俾演說，好多女弟子一見到就暈咗，因為咧太好啦！點解有人可以將佛偈講得咁好聽嘅咧？咁樣，同埋佢嘅一顰一笑咧就暈啦咁樣。咁咧就有人咧就問過中沙 Khyentse 寧波車喺香港理工大學，咁咧就話你點樣去 define 一個佛教徒咧？點樣為之一個佛教徒咧？天主教好簡單啦，有冇受洗？有冇領堅振？係咪？仲有10戒信唔信？係啦，咁但係咧，寧波車就話其實唔係睇佢冇皈依，係啦，皈依我佛，陣間再解咩叫皈依 ，OK？你當係天主教領洗啦咁。佢話其實唔係個儀式。咁如果你又喺呢一個冰河時期咁樣，你當突然之間如果一粒星炒咗落嚟，全世界死晒，剩翻你一條友，跟住地球結冰，好凍，咁你都揾嘢信喎，你又好想信，因為乜都死晒啦嘛，咁你開始有信仰啦，咁你覺得佛教啱我，佢裡面講嘅嘢啱我，咁但係冇人幫我做嗰個剪頭髮，跟住念嗰個皈依儀式，咁我係咪真係唔係佛教徒咧？咁樣跟住咧，寧波車就話其實唔係，你只要咧 agree 啊，你同意咧呢個所謂嘅4正觀，咁我哋就可以講4正觀啦。4正觀就好易講嘅，其實好容易明嘅，係啦。咁你就係佛教徒啦。你就佛教徒。咁呢個新教都係用呢個方法。呢個咧就係羅馬書講嘅因信得義。係。咁咧呢個牧師都問過我，因為好唔好彩嗰陣時咧就有人揾我去教堂講道啊。係。咁啱隔離嗰個咧就係牧師。咁啊牧師就問我啦。呢個係唔係教徒咧？我話我唔係喎，我係信徒啫喎。佢話點解你係信徒咧？我話羅馬書話啊嘛，心中相信，口中就承認，咁就係教徒啦。8個字搞掂㗎啦，佢都係咁。你拋咗佢喎。佢話啱啊，咁你咪係
你咪教徒，我咪拋佢，證明我係。不過咧後邊冇講嗰句，我同時又係佛教徒，我同時又係回教徒，我同時又係摩門教徒，係乜嘢都係，因為我樣樣中意睇研究啊嘛。呢樣嘢真係等於談博一樣啫嘛。你話係咪佢係信教徒咧？係啊，佢一定係教徒啦。我一定係天主教徒，一定天主教徒啦嚇。你不過係教徒，不過其他嘢我都唔排斥咯。唔排斥噶嘛。但係咧反過嚟講咧，如果你唔排斥，你就唔係一神教嘅教徒。係啊，係你已經唔係，你已經冇資格做，冇資格做㗎啦。你已經冇資格做啦。即係我因為一神教咧，十誡裏面第一句就係我信只有全能者天主聖父，在萬有之上。係只有佢又冇話人哋唔啱，佢話我係萬有之上，你其他教就係我下低。所以慢慢咧，點解咧？好似我哋而家呢啲咁嘅，即係亦係屬於覺醒者，就越嚟少去教堂啊。係啊，一年就最多去一次係彌撒啦，咁就其實都係個社交活動嚟㗎咋。係咪就係啦？你唔係睇佢萬有之上，你樣嗱，佛教有個好處就係乜嘢都平等。呢樣嘢咧就其他宗教做唔到嘅，有一神教更加做唔到。係你就伊斯蘭教不嬲男尊女卑㗎啦，女人唔係人嘅成日都。係啊，即係如果唐朝嗰陣時咧，唔係佛教盛行咧，武則天都未必做到女皇帝。冇錯，啱啊！因為佢一個好大嘅主張咧，就係呢個男女係平等。咁呢個 concept 咧就喺佛教度嚟嘅。係啊，佢不單止係男女平等喎，係任何嘅種姓都平等。你係貴族又好，你係耕田嘅，定係你係執垃圾嘅，都一樣嘅。呢個咧又係平等，係冇錯。係啦，呢個又係咧。點解佛陀咧喺佢嗰個咁麻煩嘅地方出生地方啊？因為個地方分四大種姓嘛，冇錯。嗰四大種姓唔好話通婚，唔好話冇個時冇選舉啊，唔好話其他嘢啦，行個踩到個影都有罪。係啊！哇！你話嚴格成點咧？唔係，仲要係咧，如果咧有貴族啊、剎帝利或者婆羅門。經過嗰條街啊，嗰啲人咧係唔可以行嘅，咪耷曬頭啊！耷曬頭，賤民唔能夠行嗰條街嘅。咁所以咧，呢個係嗰陣時嗰個背景嚟嘅。所以我哋曾經都有講過咧，就係任何一個宗教領袖，佢必定係做一樣嘢，佢就係顛覆傳統。係一定要顛覆，佢一定要做呢樣嘢嘅。所以佢一定係反建制嘅。係啊，佢就而且唔單止佛陀反建制，佢反一個好嚴格嘅。婆羅門建制，婆羅門一定分階級嘅，唔分階級唔係叫婆羅門啦。到今時今日仲到今日都係。到今時今日都係。係啊，你讀瑜伽，你玩瑜伽你知㗎啦。係。嚇，講嘢都唔同講法㗎。係啊。嚇，吟唱都唔同講法啦。佛陀時期已經分㗎啦。雅語就叫 Sanskrit，就貴族啊。貴族講嘅係啊。咁一般平民係講巴利嘅，係講古巴利文。而家都有巴利，但係唔係嗰陣時嘅巴利，嗰陣時巴利係古巴利文。即係一個就叫做雅語，一個叫俗語。係啦，冇錯。連講嘅語言都唔同嘅。唔同嘅，唔同。唔係以前好興咁嘅喎，包括韓國咧，嗰陣時嗰個所謂嘅兩班貴族咧，佢哋係用漢語即係中文啊，漢語中文。但係咧，而家我哋見到嗰啲咧，即係火星文拼音。唔係一畫一拼音方塊字，係啦，其實拼音字，拼音方塊字其實好聰明嘅喎，你係望到嗰隻字咧，你就知你條脷要點樣擺，點樣發音嘅喎，呢個好聰明喎。反而咧中文就係你望完之後咧，你唔識就唔識，係你可能估到少少嘢，狗爪邊你可能就係動漫。係三點水邊就一定係同水有關係，你估到啲言字邊咧就同講嘢有關。係啊，你唔會識讀嘅，你唔識讀㗎，唔識嘅話。唔係，尤其啊，見邊讀邊好多字錯嘅。冇邊讀下邊，冇邊讀下邊，唔讀最好。啊，喂，咁咧講正經啦，講翻言歸正傳，咁啊都四正觀係乜嘢咧？咁係啦。你講先啦，我俾你講啦，呢個怕咗。你講先啦。四正觀就係四樣嘢，咁呢四樣嘢咧，你 agree 嘅話咧，你覺得啊係喎咁樣咧，你就其實係一個佛教徒噶啦咁樣。邊四樣嘅？邊四樣嘢咧？第一個其實最難講嘅，
就係人生難得。人生難得咧，即係話人呢個身體呢個軀殼啊，其實好難得到嘅咁樣。因為點解佢假設咗咧？我哋有六道輪迴嘅，就係首先係天人啦，跟住係人啦，跟住係天人阿修羅，阿修羅啦，跟住嗰邊係鬼啦、餓鬼啦，同埋畜生。咁即係你要人生難得呢六道裏邊。地獄道啊，鬼嘅就叫地獄道，係地獄道最底嗰個。咁反正呢六道裏邊咧，你要有個投胎到人咧，其實好困難嘅。係啱。要做前世要做好多好事先得嘅。冇錯啦。咁咧，佢咧就講到咧，就話咧，做到人嘅機會咧有兩個比喻嘅喎，兩個咧聽落都覺得有冇咁啊咁樣嘅。第一個咧就話好似你日光日白咧，見到天上面嘅星星咁少啊，個機會就咁少啦咁樣。咁咧，阿仔唔好吞唔好吞，你咬好啦，你唔好吞。OK。第二咧就係咧，等於一隻盲嘅龜喺個大海裡面喺度游，撞條魚。唔係撞嗰條魚，撞嗰條魚容易咧，係咧有一條木棍啊，嗰條木棍咧有個窿嘅，而嗰個窿咧就同個龜個頭，我分開讀㗎，我嘅龜個頭係一樣大細嘅，係咩？佢啱好嘅啫，咁樣。咁樣咧，隻龜咧係500年咧盲㗎，一隻龜咁樣嘅盲嘅，500年先伸個頭上嚟一次咁樣，咁啱佢個頭要穿得過嗰個木窿個窿咁樣，依個。呢個 probability 咧，就等於你做到人嘅機會啦。哇！呢個真係億分之一喎，億分之一。係啊，我唔知幾多個億分之一。真係咧，基督教講啊，有呢個比喻啊，即係比駱駝穿過嗰個針孔仲更難咯。但係呢個係譯錯嘅喎。係個字就呢個係城門啊，啱嘅。本來城門啊，個音啊，個音錯咗。而家知啊，而家大家翻譯出事啦。其實你如果行過耶路撒冷啲舊城門，你就知㗎。個城門真係幾難行喎。都行得去啊！有人啊，有車啊，有落。係冇錯啊。有馬。又窄喎。又窄喎。地下有一個平喎。我哋3個人坐個位就個城門咁大㗎啦。冇錯啊，係啊，好啊。咁啊，所以喺嗰啲地方過城門係好困難，唔似我哋中國。我哋中國嗰啲城門都不嬲就叫做咩？人高狗大係咪？咪有尺寸嘅，一陣我哋今日唔係講呢個啦，講啊，即係原來尤其京城大省嘅城門啊，係跟天地嘅尺寸嚟做嘅，即係等於天壇咁多級石級，每級石級點樣闊、點樣窄，全部有一個術數喺度啊，有術數喺度添啊！啊，繼續我哋講呢個啦，唔好講咁多叉開，又變咗講術數。唔係啊，大家中意聽你哋講嘢咧，你講乜都得㗎。你哋咧，你哋行到好遠咧，我就會掹翻你哋翻嚟。第二個。嗱，佢咧依度未講完啊，邊有咁快嘅啫？係啦，佢話佢人生難得咧，咁我而家都得到咗啦，一街都係人啦，咁樣有咩咁難啫？係啊，60幾億啦。係咯，地球上咁多，最多就係人，再咁多自由行咁樣，咁咧，咁得到個人生有咩意義咧？咁樣，咁喺佛教角度，哇，意義大咯。佢話嗱，第一你要做到人，你要學到佛。係點樣做人哋要等於學佛咧？咁樣，因為佢覺得輪迴係好痛苦嘅。啊，陣間會解釋俾你聽點解輪迴咁痛苦。輪迴本身啊，係 Sanskrit 即係梵文裏面咧，佢就係痛苦嘅圈啊，痛苦嘅輪子啊。點解叫輪子咧？即係個轆啊，車轆個轆啊，你不停喺裏面碌，即係咧嗰隻咁嘅倉鼠咧喺個轆裏面係咁跑，係咁跑，係咁跑咧。跑嚟跑去，整到6個窿。係啦，都喺個窿裏面，食又喺嗰度，瞓又喺嗰度，屙又喺嗰度，總之不停喺個轆裏面。咁咧。而家佛經裏面嘅形容咧，就係其實我哋係咁樣嘅。我哋呢個所謂嘅快樂咧，譬如話頭先食飯哇好開心啊，咁拍拖好開心啊。其實呢個快樂係好短暫嘅。比起你咧乜乜啦，同埋唔開心嘅日子咧，快樂係相對短暫。兼夾第二樣嘢揦嘢嘅就係呢個快樂咧，其實佢唔係真係快樂，佢係未來痛苦嘅因嚟㗎。係啦，假如啊我而家同譚博拍拖拍得好開心，點不知過咗3個月俾譚博飛咗。嗰個辛苦過。哎呀，慘！辛苦過你而家快樂嘅萬倍。係啊，冇錯啦，主持過嚟啦，你過嚟，唔好走靚仔過嚟。係啦，如果我同譚博本身冇呢個快樂嘅甜蜜嘅拍拖嘅時間咧，咁又點會分手嘅時候咁痛苦咧？係咯，冇錯啊。係啦，我先講明呢個幻想。呢個 is impossible。因為佢嘅幻想啊，仲要講埋。OK，揾嘢嚟講啫。比喻啫。咁第三咧就係咧，
我哋想得到嘅嘢啊。譬如我覺得哇，如果今時今日你俾我 drop 到阿金城武就好啦咁樣。跟住你唔好理我用咩方法，OK？我夾硬綁架佢，韞住佢，哇！我真係得到佢啦咁樣。個想像咧，永遠係唔能夠符合，即係個現實唔能夠符合個預期啊。求不得咯，呢個咪唔係不單止求不得，係我得到之後咧，佢好快會急速衰壞。即係嗱，好似阿譚博好中意某主播，唔係我 OK？跟住佢追到個女主播啦，新屎坑咩話3日黃啫，3日先啫嘛。第4日開始覺得唉，不外如是啫。呢個我明白呢個。係啦，你明啊？我明呢個。我哋閱女無數，我明你明嘅。乜點會閱女無數？誒，你認咗佢啦，你即係就係咁啦。即係你諗住你得到嗰樣嘢之後咧，你就開心成世咧。譬如話我揸架法拉利，我有架法拉利，我就冇可能。冇。而家揸到架法拉利咧，你開心咗幾日，贏咗幾日之後咧，就覺得。喂，隔離嗰個林寶好啲喎，有林寶又係阿桑達又好啲喎，波子仲好，係喎，呢個布加迪又好啲喎，即係你會咁樣樣噶啦，即係永無止境嘅呢個，你永遠得唔到滿足嘅。係啊，呢個就係點解輪迴係痛苦嘅原因，仲未講啊咩求不得苦啊，冤親會苦，未講，未使去到嗰度，係啦，咁仲喺度講緊人生難得，未講完㗎嚇，好痛苦嘅，大家有冇聽到咧咁樣？咁咧就係你好難得先做到人，首先你又唔喺地獄度出世啦，你唔喺餓鬼度出世啦，你又唔喺陰公嘅畜生度出世啦，係咪？你又唔係出生喺冇文明嘅地方。例如你唔好覺得今時今日嘅地球冇文明嘅地方。你住喺伊斯蘭國你就死啦。咪就係咯，唔使嗰啲係邪國，嗰啲叫邪見嘅地方。你早10年8年喺我哋偉大祖國出身。你嗰陣時係文化大革命，你都死啦，係嘛？你睇活著咪知啦。哇！陰公話1949年國民黨走咗之後咧，未曾好過嘅嘅。哇！嗰度直情反共電影拍得最核突啊！真係。係啊。喂，所以而家啲人咪話咧向大陸道歉嘅嗰個比賽嘅，咁咪就係咧咩 ？sorry 話咩啊？大立人啊。唔係啊，就話讓咩呢個叫咩？咩台灣。繼承咗國民黨，要你哋13億人民咧繼承共產黨，我哋對你哋唔住啊！真係對唔住啊！真係講聲對唔住。辛苦晒你哋啊！咁樣，所以你久唔久落嚟咧，行使你嘅主權啊，買下嘢啊，係啱嘅。覺得自己大爺係啱嘅，係啱嘅。因為你要幫我哋承受咗咁多年，辛苦晒，對唔住咁樣。咁係啦，咁啊去翻轉頭啦，就係你唔生於一個係有邪見，即係譬如好似伊斯蘭國，我哋上一集講啊。你唔好講伊斯蘭國咁極端啦，你淨係講伊斯蘭教啊！你都有排搞，你都有排你搞，你係女人。啱啱最近巴基斯坦北部先懟冧咗個 Facebook 嘅美女，係啊，就話榮譽咩殺人，佢屋企人殺佢添嘛？個哥啊，佢個哥，佢屋企人係啊，話佢侮辱咗佢嗰個宗教啊嘅尊嚴啊，係啊。哇！咁都殺得嘅啫，殺多㗎啦！你知唔知喺英國發生咗幾次㗎？又係巴基斯坦、印度裔咧。所以我中意叫呢個國家叫巴基斯坦咁解。咁啊，我又冇咁歧視。個阿爸揸車去接，唔係個女放咗學，同啲朋友去摩英國啊，講緊行街逛商場啫嘛。逛商場，個阿爸揸架車喺個商場度等個女出嚟，揸車撞佢，再前後碌死佢為止。梗係啦。係啦，佢覺得死喺自己對手咧，好過俾佢繼續獻世啊！係啊，因為令到家族蒙羞啊！係啊，嗱，咁頭先講我仔又冇事喎，個老命行商場係仔行商場，仔冇事喎，女行商場有事喎，同埋佢冇着傳統服裝，佢着牛仔褲、高踭鞋、塗脂抹粉，係不能夠接受嘅。咁嗱，呢一個咧就係人生難得其中一嚿啊！咁另外仲未完喎，就係話你唔生於黑暗時代。咩叫黑暗時代咧？而家頂多啲叫末法時代咧，都有法，都末法啫。末法即係咩咧？即係話行到尾啦，行到尾啦，啊食水尾啦，食水尾啦。周邊所有嘢咧都已經急速敗壞啦，即係咧九唔搭八，禮義廉又無恥啊，冇晒啦，冇晒啦，走嚟四圍不張啊！嗰啲人咧就越撲街越發達嘅咁樣。咁你就覺得哇！呢個真係末法時代，因為點解咧？做好人咧係得唔到人尊重，做好人仲要受苦。係啊，
做壞人反而得快樂喎。冇錯。咁咪沒法咯。係啦，你越賤咧，你就越有錢喎。咁呢個最多都係沒法啫。點解？因為你今時今日你仲可以聽到佛經、佛偈咁樣。但係如果所謂嘅黑暗時代就係冇，完全冇，係有嘅喎。Supposedly 咧，呢個一剎那咧，同埋一阿僧祇劫咧，係佛教嘅術語嚟嘅。一剎那就係咁樣啦，一聲好快冇咗，快過你正話打手指啊！30分之一秒，係好短，冇錯啦。咁但係咧，一個阿僧祇劫咧係形容唔到咁長嘅。我稍為形容佢嘅次一級單位叫做一個劫，好唔好？即係唔係話你有桃花劫啊？談波你咁鹹濕，唔係嗰個劫。劫係梵文叫 kappa， 係一個時間單位嚟嘅。真係好勁，同你兩個做節目真係好開心，因為你兩個真係乜都識，同埋即係你兩個真係講乜都得。唔好講呢啲，唔好講廢話。唔好講呢啲。係啦，一個 kappa。嗱，而家呢個咧叫做賢劫，即係最賢堂咧。順便賣下廣告啊，個賢即係光明咁解。OK， 佛説賢劫千佛經有一部咁嘅經嘅，係啦。咁咧即係咩咧？就係呢個 kappa 裏面咧會有1000個佛出世，所以咪叫賢劫咯，光明嘅劫。咁你以為釋迦牟尼佛？我聽過。阿彌陀佛，你成日講得有2個佛，其實唔止嘅，有好多個佛嘅，好多嘅，千萬無數啊！恒河沙數，冇錯啦。Supposedly 咧就話咧已經成咗佛嘅眾生咧，原來多過未成佛嘅眾生㗎。係啊，即係原來我哋唔知道做乜嘅啫，原來有好多人咧已經登咗彼岸㗎啦噃。係啊，我哋又仲喺依邊，佢就過咗大海啦，已經咁樣。唔係都有啲人過咗大海又翻嚟嘅。佢有菩薩，係啦，冇錯下啦。下邊仲有叫做咧呢個咩羅啊？羅漢，仲有羅漢，阿羅漢，係啦。嗱咁咧，頭先講緊死啦，我突然間斷纜添。講多一劫，個劫未計啦，個劫未講完。釋迦牟尼佛係第4個佛喎，之前有3個佛，大家已經聽唔到啦，因為個時間太耐啊。有佢個名嘅，但係佢所講過嘅説話咧就冇再流傳，流通唔到啦，太耐。咁第5個佛會係邊個咧？彌勒佛，彌勒佛，而家仲叫彌勒菩薩。佢而家住喺邊咧？佢住喺上邊天堂個天裏邊，天都好多來源啊！天都有好幾級嘅喎，33重天咁樣係啦。佢就係一個叫做兜率內院嘅地方咧，就講緊經，就等緊時間到，咁佢就落嚟啦咁樣。未時間到就接引我哋過去咯。係，咁你諗辦法啦，你有計就自己去啦。咁阿彌陀經寫得好清楚嘅。係啦，嗱呀，真係太多嘢講啦！我哋做節目真係講做20年都講唔晒，逐本一本佛經要講1年，都講唔晒，真係講唔晒，窮其一生都講唔晒。咁咧，咁我就想講個時間啫，其實就係咧由第4個佛到第5個佛啊，即係由釋迦牟尼佛去到彌勒佛，講緊沒咗之後啊，即係而家係2500幾年，再過多1400幾年，即係2000年前後4000年啫。由釋迦牟尼佛出世到所有嘅佛法滅盡啊，係4000年。呢4000年完咗，到彌勒佛再出世咧。呢個黑暗咯喎！呢段時間，呢段時間有幾耐呢？係56億7000萬年。係呢一個 period，只不過係呢一個劫裡面呢，第4到第5個中間嗰個空窗期啫。係。咁你諗下一個劫有幾長？哦，數唔到啊！呢個數唔到啦。但係呢個只係第2大單位啫喎，仲有一個更大嘅叫阿僧祇劫。哇！幾金？係喎。咁我成個宇宙，而家我哋現行宇宙都138億年啫嘛。係啊。咁你諗下，即係死咗幾次？即係3劫啫，到而家最多都係。係。未搞掂。未夠3劫，而家係2劫幾？一劫話56億左右啊嘛。唔係一劫裡面啊嘅第3到第4啊。係啊。仲有999個啊。係啦，就係咁長嘅時間單位。但係有一點好有趣嘅，就係原來咧。時間係相對嘅啫噃，喺佛嘅宇宙裏邊咧，只不過咧微不足道。係冇錯。喺啲咁多可能恒河粒沙仲細個。哇！咁你點樣可以想像到咧？
佢嗰個時間咧？佢嘅最大單位亞珍奇劫都計到出嚟嘅，都計出嚟。唔係，不過就遠比我而家宇宙嘅年齡咧更加係多咗唔知幾多倍啦。更加咧，我哋嘅好簡單講一句，我哋幾渺小咧。係啊，如果從呢個即係睇法，俾個飛鳥喺度窗口面唰飛過，仲要短。係啊，係幾快脆嘅一件事。時間之所以相對呢，除咗就係話頭先講嘅唔同嘅生物種啊，唔同嘅物種啊嘅時間嗱，譬如貓貓好陰公，唔好聽唔好聽，係10幾年嘅啫。OK， 大狗呢就可能10年8年，都係細狗就長啲，16、17年嘅啫。我哋狗都係16、17年。係細狗就長啲，大狗就短啲噶啦。咁咧，可能有啲昆蟲係1日生命嘅啫。浮游就朝起身，朝頭早起身交配，係啦，夜晚就瓜得，一黃昏就拜拜。係啦，咁咧每個眾生咧，我哋叫即係唔同嘅生命體啦嚇物種咧，佢嘅生命佢嘅時間都唔同嘅。譬如對天人嚟講咧，即係上面嗰班 party 型嘅大帝咧，佢啲時間係好長嘅。不過問題長到後最後都會衰，叫天人五個衰啊！呢個我哋陣間會講。但係咧，佢哋咧33重天咧，每一重嘅時間又唔同嘅喎。係啊，梗係啦。越高嗰啲咧，嗰啲時間就越耐越長嘅；越低嗰啲咧，即係越接近我哋嗰啲咧，就越短嘅。但係佢哋嘅短咧，佢哋嘅一日就等於人間1000年咁樣噶啦，已經係啦。仲有另外一個又係咁喎，鬼都係咁，仲離譜嗰個。所以點解啲中世紀啲鬼咧，而家仲喺度啲古堡度行嚟行去咧？其實佢唔覺得咁耐嘅，佢只會覺得點解人成唔同樣嘅咁樣。但係對佢嚟講，佢唔知道原來係幾百年已經過咗㗎啦，你走啦咁樣。唔係因為我哋人咧仲執着緊而家我哋運用嘅時間。其實咧，我哋嘅時間只不過係整體時間嘅裏邊嘅一部分，而一個好少嘅一個部分。呢個世界仲，因為我講呢個世界就唔係而家我呢個 world 嘅世界，整個宇宙嘅世界，我哋叫做大千世界。大千世界，而家我哋三千世界，係啦。嗰一相對嚟講咧，渺小到真係自己都講唔出，揾唔到啊！細都揾唔到。記住3000世界唔係指3000個。唔係，係千乘千，係啦。記住，好金係啦。咁咧頭先咧譚博提到一樣嘢咧，就話呢個阿彌陀經啊。嗱，你讀過呢個淨土五經啊，係嘛？講下咧。唔係阿彌陀經，最緊要係教你哋咧修行啲人咧就最好念。其實彌陀法門好簡單嘅。就時時就念住阿彌陀佛4個字，咁於是一心就要希望就呢個阿彌陀佛就接引我去西天淨土嗰個嗱呢樣嘢嘅啫。所以彌陀法門其實係最流行嘅，一個最簡單，你唔識字得㗎，你噏就得㗎。所以知唔知啊？所以阿彌陀經其實都唔係好太複雜嘅，只係講阿彌陀佛點出啊，講啲咩法啦。咁最後有個彌陀法門就係要時時。開口念就可以心裏邊念就念咗阿彌陀佛4個字，咁到你死嗰陣時咧，佢就接你去西天㗎啦，就咁。嗱，呢一個咧有段古可以講嘅。首先點解咧咁多佛裏面咧，又講話呢個88佛懺啦嚇，即係咧如果啲人譬如即係咁講啊，如果你信佛教嗰套講法嘅話咧，譬如有人有大病生 cancer 啊、如是等等啊、慢性病患，佛教嘅觀點就覺得佢係因為過去啊，嗱唔係呢一生嘅，未必係呢一生，可能係過去生，未必一定係前一生，可能前10生、20生、100生都得嘅。總之咧就係有傷害過其他生命，傷害就係譬如話殺咗佢啊、踢佢、打佢啊嗰啲啦嚇，傷害其他生命，咁你個果報咧就係會短壽同埋多病。咁喂，你有個起因。你知道個原因係乜嘢？咁你咪喺源頭度搞咯，咁樣即係源頭減排啊！因為你唔想要個果啊嘛，咁你咪喺嗰度削咯嚇。咁唔好殺生咯，所以頭先我所講。所以點解咧？係啦，講話食齋，一食齋咪就係源頭減廢咯，係咪？減排咯。第二就係放生，因為你放咗，俾佢一個重生嘅機會。當然啦，放生有好多嘅爭議，而家唔討論啦。揾有好多放死嘅而家。係啦，有機會先討論。即係揾啲淡水龜放落海啊，揾啲海龜放落海啊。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嘅，呢個唔講啦，咁唔討論呢樣嘢啦。咁但係咧就係呢樣嘢，
就係去作為一個對治啊，即係話嗱，我本身係因為殺生多啊嘛，咁我有呢個病，咁我而家咪去放生去對治翻呢樣嘢咁樣。好啦，咁呢個就係佢個對治法門啦，叫做咁咧。點解我扯到咁遠咧？我又唔記得我點解扯到咁遠啦。你本來第三關都未講啊！唔係啊，我知四觀行你先講一觀。唔係啊，講阿彌陀經就得，阿彌陀經係啦。咁咧點解呢個咁88佛懺啊？我知點解，因為88佛懺咧就係啲人咧覺得話，我以前做咗好多衰嘢，所以而家有好多衰嘢發生咗啦。因果啊嘛，搞好緊要個 concept 因果啊嘛。咁所以咧，我就喺個源頭度處理，即係我下游啲水係黑色嘅，咁咪因為我上游污染啊嘛。而家整翻個上游，整翻乾淨佢。咪就係咯，我冇嚟喺下游起濾水廠㗎，咁我梗係去個上游度搞㗎啦。咁所以佢就去個源頭度咧去處理啦。咁所以咧佢就會拜懺 ，OK，即係懺悔自己嘅業障，就濾水廠嘅 concept 啦咁樣。咁咧講呢樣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啲人88佛。裡面個懺就有88個佛嘅名，甚至我而家架上面有一個咧係諸佛菩薩名號集咧，念到你頭暈咧都未念完，好多名嘅，好多啲佛嘅名聽都未聽過。咁但係點解阿彌陀佛咁出名咧？點解係開口埋口都阿彌陀佛咧？咁樣有段古嘅，點咧？你知冇？段古就係咧，任何一部佛經，所有釋迦牟尼佛呢一世人講咗40年嘅。日日講，佢每一部經都係有人問嘅，一係就觀世音菩薩走去問啦，一係咧就阿難尊者走去問啦，或者係呢個須菩提走去問啦，邊個都好，總之有人問嘅。咁佛陀係答嘅啫。唯一一個例子，一個例外啊，就係突然之間佛陀有一日抽起條筋，佢就講啊，你知唔知道咧？由依度向西邊數。10萬億個佛嘅國土，有一個地方叫做極樂世界。嗰度有個佛叫做阿彌陀佛，佢現證說法。嗱，呢一句係重點啊！好多人忽略呢樣嘢，好多人以為現證說法係佛陀講呢句説話嘅時候嘅現證啊，即係 tie to 嗰個 moment，佢嗰刻同佢同步都講緊法。其實唔係，佛陀講呢句説話呢。係 apply 到今時今日，我哋聽到個時效性都喺度嘅，即係今時今日我哋聽到呢部經《阿彌陀經》咧，而家呢個時候阿彌陀佛咧都喺度講緊咁樣。佢講嘅10萬億咧，亦都唔係一個確實嘅距離，亦都係你頭先講嘅成，係即係好似好遠咁嘅地方啦。係啦，咁咧冇人問嘅情況之下。譬如你話觀世音菩薩佢做啲咩偉大嘅事，有人問嘅喎。有人問。地藏菩薩點解咁巴閉，又有人問嘅喎。跟住《金剛經》乜嘢經、圓覺經啊，都有人問。但係除咗阿彌陀經之外，就佛陀話嗰度好好㗎，好靚㗎。嗰度咧點靚啊，又冇痛苦啊，人人都好開心啊。你要啲乜嘢，佢會即刻出現啊。你冇煩惱、冇疾病、冇痛苦啊，巴拉巴拉巴拉咁樣。你哋去嗰度啦，咁樣。咁啲人就好奇怪就話：喂，其實個個佛都有自己嘅淨土，即係等於每個皇帝啊都有自己嘅領土一樣啫嘛。點解你唔講第二個佛？你講佢咧？講佢咧咁樣，係因為咧佢嗰個最易去嘅。佢嗰個入門檻最低嘅。係冇錯。佢話咩咧？佢話咧，你只要一心不亂咧，稱其名號就嚟到啦，就去到㗎啦，係啦，乃至1聲、2聲、3聲、4聲啊，都得，即係話你而家如果你可以念阿彌陀佛、阿彌陀佛、阿彌陀佛，你念1聲、2聲、3聲，你只要係念到冇念頭啊，一心不亂，意思係冇雜念。咁啊去到啦，你就去到㗎咯喎。因為點解要去呢？因為輪迴太痛苦，輪迴呢個痛苦嘅碌呢，你喺裏面不停咁樣好似個倉鼠咁樣走嚟走去呢，走唔到出嚟。你幾聰明都冇用，俾你做到呢一個沙特阿拉伯嘅油王，你死咗，你又都係咁碌法，都係咁碌法。你買唔到一個所謂嘅保險，你能夠一定走到。但係阿彌陀佛呢個淨土呢，係最好嘅保險，因為點解呢？你去唔到你就阿賀噶啦，你去唔到你唯有靠自己 enlighten， 即係你頭先所講嘅 awaken 啊，但係呢個好難嘅，好難醒覺嘅，所以保險線就係你揾一個
門檻低啲嘅，最容易去到嘅。你去咗先啦，咁樣就係咁解。就俾就總之阿彌陀佛啦。係啦，所以咁受歡迎啦，咁樣。咁你嗰陣時讀呢個淨土五經係讀咩咧？咪就係讀呢五經，讀完之後最緊要睇下佢有啲咩法門可以等你修身。起碼就係我哋嗱，而家先講翻五聖觀念啦。咁你唔做五大惡事就因為轉世為人，唔做十大嘅壞事咧就可以轉世天咁。咁但係咧，我哋係中意咩？就聲聞乘、緣覺乘同菩薩乘啊嘛。咁你呢啲淨土五經其實對後邊嗰三乘咧，即係超脱生死咧，聽講咧就比較有效，所以咧就大家睇佢就咁嘅。咁聲聞咁咩叫聲聞乘？咩叫緣覺乘？咩叫菩薩乘咧？聽緊就留翻你嚟講。唔好啊！你開幾條題你講。唔係，我覺得乘其實指咩？就係一種叫做要點達到某個境界一種方式嚟嘅啫。乘即係運載，即係我哋乘車嗰個乘字，但係讀乘嘅。咁你頭先冇講過啦，有人講叫三乘，就頭先所講嘅菩薩乘、獨覺、緣覺乘同聲聞乘。有人叫二乘，咁加埋呢個人乘、天乘，咁搭晒變五乘咁。咁呢啲乘咧，其實都係一啲方法嚟嘅，就係教你點樣通過某一種行為、職業。就唔好做惡業，就積啲善業，咁就進入某個境界。咁先講明呢五個境界咧，都係唔同因就唔同果嘅。先講明。佢哋 account 好分明㗎。好分明。你千祈唔好諗住咧，我做咗好多衰嘢，咁我做翻好多好嘢抵消。冇對沖，冇對沖。即係咧，美元就美元，日元就日元，跟住歐元就歐元，英鎊嘅英鎊，分得好清楚。即係你做到壞事咧，一定有果報嘅。先講明。係啦。做咗好事亦有好嘅果報，但係問題咧，佢哋好似係冇對沖嘅。冇對沖，即係做咗 A 就一定有 B， 做咗 C 就一定有 D 嘅。佢個對沖係點對沖咧？唔係善惡嘅對沖，係懺悔去對沖啊！係冇錯。係啦，咁你嘅懺悔佢亦都講得好清楚嘅，唔含糊嘅，亦都唔係只要信不要問嗰啲嚟嘅。佢講到明你4個條件，去符合嗰個懺悔。第一就係你真係知道自己賴咗嘢啦，OK，覺得好賴，真心想懺悔。第二咧，你就揾一個可以懺悔嘅對象。咁我冇理由揾塊木板去懺悔嘅，啱唔啱？我梗係揾一個有料過我嘅嚟懺悔啦，咁樣。咁咧，第三就係我就真誠咁樣去講出嚟，發怒懺悔咧就係噏出嚟啊。OK， 即係我唔係心裏面，我覺得自己衰咯咁樣。你連講出嚟嘅勇氣都冇，你參乜春啫係咪？咁你咪講出嚟咯。即係你要行出嚟呢一步。第四咧就係永不復做，即係改過，我改過，我唔再做啦。咁你有呢4力咧，4力懺悔咧先有用嘅，係啦。呢個就現代法律都係咁樣喎。係嘛？問下法律專家，而家説都係咁樣。嗱，首先你認罪，你覺得自己錯啊嘛。第二你要認啊嘛。你真係覺得自己錯之後咧，你要用把口供咗詞之後咧，你個官問你認唔認啊？guilty 唔 guilty啊？你要認 guilty 咁要出聲喎，你唔係淨係寫嘅啫喎。第三咧，個官睇下你有冇懺悔，又係會唔會有改過嘅跡象、機會同埋跡象喎。咁啊，好多人同你求情都冇用嘅，你要真真正正喺你呢個做錯之後。你表現到你想改過，之後唔再犯呢個行為或者語言，咁咧嗰個人信你咧，你至係叫做完成呢4樣嘢喎，4個步驟喎。所以現代法律都咁樣嘅。嗱，你知唔知佢啲就係咁嘅果咧？譬如頭先咪講過咧，就你人性咧就唔共5件惡事啦，天性咧就唔共10件壞事啦。咁但係咧。聲聞乘係指咩？就你了解咗4聖諦呢個教理，就指咩4聖諦咧？就苦集滅道。咁於是你相應咗咧，就去到一個聲聞乘啦。咁跟住12緣因緣啦，12緣起，你信咗啲教理，醒覺咗嘅緣覺乘咧，咁你先去到嗰個境界嘅。咁當然最難咧就菩薩乘嘅。呢個要做到菩薩就最難。真係你要六道輪迴啊，相應啊教理，即係包括埋前面4聖諦、8正道、12因明，要全部了解晒，仲要發願去救晒啲普世眾生。咁
咁先至可能去到菩薩境界嘅喎。嗱但去到菩薩都未係佛啊，先講明啊，冇晒有排未到佛啊！未到佛。嗱，首先咧，我覆一覆有個聽眾先，一個我識嘅Argo Tracker Rick Medpa， 其實我識佢本人嘅。佢話5名修生並不限於靈馬割舉，即係家豬啦，同埋呢個薩迦都有人去讀。我知啊，任何人都可以去讀嘅。問題係咧，俾佢趕出嚟嘅僧侶，其他寺廟唔收啊。而家個難度喺呢度啊，大佬。而家唔係啲人去唔去到讀啊，係佢俾人兜出嚟嗰啲去。因為而家大陸嘅藏傳嘅寺院咧，全部係有大陸嘅民政部宗教事務局就派啲特務喺呢邊夾住㗎，唔能夠多收人㗎。係啊，少收就得喎，多收唔得喎。點解所以所以有作反能力啊嘛，大佬啊！佢所以趕得個5、6千人出嚟咧，而家真係唔知去邊度喎？因為每個廟都係有個要批准先開得翻或者俾佢起，然後咧每個廟有個名額限制，就定時入去咧就揾個名冊去對名嘅，你知唔知啊？仲要學習咩？仲喺廟裏邊做好搞笑啊！要學習江澤民嗰啲科學發展觀之類。三個代表論，胡錦濤科學發展觀，而家仲加埋咩中國夢。喂，佢啲廟啊管得好 Q 嚴㗎，你唔能夠用我哋香港啲寺廟，你大嶼山有個藏傳佛教廟啦，係咪先啦？都有。喂，5世紀其實滅過一次佛嘅，嗰次滅佛咧嗰次滅佛12世紀，係啦，12世紀然後再開翻。係啊，咁12世紀到而家咧，而家21世紀嗱，有個好精彩，我想話俾你聽咧，朗達瑪咧，西藏傳說咧就係毛澤東嘅前一生嚟。係啦，冇錯。講咁講嘅係，唔係？但係咧，我梗係唔開得名啦。但係有個古仔嘅，大家講啲 juicy 啲嘅嘢啦。咁正經嗰啲，我連官死同埋無常都未講到嘅，大佬。我都話講佛教咧，講749年啦，我哋。即係亞洲唔係講官生，係講官死㗎。官死，係官點樣生面對死亡㗎？喂，你官生又出好官咩？講真，佛教係唯一一個咧，一開波同你講痛苦嘅，所以好難招生嘅。係啊。點解？喂，大佬個個都唔想要痛苦啊！你一嚟同我講苦喎，我聽到已經苦啦，係嘛？我本身就好苦啦，好苦，你仲同我講苦？四聖帝第一就苦帝，苦哇！一同我講苦集滅道啊嘛！一開波同你講苦喎，喂大佬，你真係趕客嘅，一開場趕客㗎，好趕啊！8苦喎，生老病死10隻啊嘛，8仲有冤憎會啦，係，我知，就係人生就有8苦啊嘛，一講就講啲8苦啊！一開波就同你講苦，其他啲宗教咧好爽啊，就同你講嗱，你死咗之後72個處女等你，俾個希望個個幾靚幾正，佢有侍奉耶穌即刻升天堂，冇錯，你只要信嗰個係假，嗰個從來聖經冇講過話要升天堂，因為天堂仲未嚟，要耶穌第二次審訊，係啦，你至切嘅嚇，咁嗰啲你冇信亂咁起碼佢有個報酬啊嘛，唔係咁咪希望啦，係咯，信望愛啊嘛，信望啊嘛，而家佛教個望咧都有個望，不過唔係咁望。喂，仲要佢話俾你聽咧，冇人可以救到你嘅，自己救自己。你喺個倉鼠碌裏面咧，冇人咧，即係阿觀音唔可以話打開個碌，阿仔啊，媽咪你救你啦，冇嘅，OK。要你自己撩翻出嚟嘅。但係咧，呢樣嘢咧，嗱，點解我拜佛教，即係我自己嘅佛教徒啦，我即係認咗佢啦，我離身咗先啦，就係因為我覺得真實啊嘛。你講佛教裏面講嗰啲痛苦，阿姐真係 feel 到噶嘛，阿姐真係有萬種求不得。五陰熾盛苦啦，係佢咪五陰盛咯，陰盛陽衰嘛，你兩個係咪想朝呢個方向講係咪？五陰盛就係你咁冤憎會有痛別離啲，成日都有。嗰啲有啦，有啦，神有啦。兼咧佢係求不得啦，佢求不得嗰啲唔使再講啦。係佢有五陰盛，即係嗰個慾念啊，佢慾人。所以睇你人幾燥嘅真係。我人燥咧就同呢個689施政有關嘅，咁咧兜翻轉頭啊！講呢個死，係我哋本來唔係講死嘅，想講咩嘅本來？唔係呢個未講四觀行未講完。係啊，四正觀係未講㗎。一講第一個啫。係啊，冇你唔好諗住有希望啊！阿觀音嚟唔到救你㗎，你要自己救自己㗎。佛教其實係好 set 㗎。仲有咧，佢好 set 得嚟咧，其實佢好正，好呢啲叫咩啊？好不過觀音有一樣教到你，好積極。有個觀音法門就叫聽心法門啊嘛。信觀音都救到嘅咁就。你聽住，唔係信就得，你信咗要去用佢個方法去做啊！即係舉例咧，OK，
嗱，如果耶教同你講只要信不要只要信不要問咧，佛教就同你講咧，你信之前你要問啊。係啊，嗱，佢好強調呢樣嘢嘅。釋迦牟尼佛講過咧，就話咧，我其實好似個醫生咁，我開藥單俾你咧，係斷除痛苦嘅方法，斷除痛苦嘅方法。但係你唔好信我喎。你要實驗，你要實踐，即係好似咧呢個黨裡面嘅一個教訓。你千萬唔好淨係搞佛學，你要係學訓，係啦，仲要禮訓。你要實踐，你要試過 work 唔 work 先，work 咧你先好去信，唔 work 嘅話咧你就唔好信啦。咁樣係咁樣講嘅。咁當然實踐就發覺係 work 㗎啦。例如咩咧？例如佢話 Do you have a problem？咁你就答 yes 啦，舉例啊，跟住咧 Can you solve it? No, then don't worry about it。跟住你就話，如果跟住我又問你咯 Do you have a problem? Yes. Can you solve the problem? Yes. Then don't worry about it。嚇，嗰啲無論點樣咧，畫到個軌道到最尾咧，都係 then don't worry about it。因為咧，其實好多人嘅呢個焦慮啊、不安啊、擔心咧，係建基於呢個虛假嘅呢個叫咩？假設啊，建基於假設之上嘅。你發覺你嘅心咧，永遠都冇一樣嘢就叫做活在當下。即係呢一個 moment。如果你呢個 moment 咩叫活在當下咧？就係打坐咧，禪定一路強調一樣嘢，就係你一路觀，你一路向內觀。點解要向內觀咧？因為你嘅眼耳鼻舌身意啊，即係個 six senses 咧，不停將你嘅心咧向外扯啊！你睇唔到個裡面其實係點嘅。你試下全部 shut down 晒，你唔好話你變咗植物人先啊！唔係，係你就咁坐喺度靜坐嘅時候，你發覺你一路將個注意力向入邊收咧，你嗰啲眼耳鼻舌，你除咗識呼吸之外咧，其他嗰啲全部 shut down 晒咧，你就會見到裡面空空如也4個字。你觀到一個程度，你發覺咦？我咧，我去咗邊啊？點解連我都冇埋嘅咁樣？我阿爸就試過，我阿爸就試過。我阿爸幾十年前咧，佢第一次去泰國嗱，呢啲姻緣啊，佛教就講姻緣噶嘛。我阿爸好中意去泰國，有一次佢做嘢好大壓力，咁我就去寺廟度坐低，就聽啲僧人念經，就喺度即係爆鬥咁樣。跟住咧，佢就坐喺度，就學佢哋喎，抄佢哋咁樣盤禪坐啦，坐咁樣。跟住咧，佢就開始學佢哋深呼吸。跟住我爸咧就話咧，去到一個位咧，佢見到好光啊，即係白賴晒，乜都冇嘅。即係你諗白賴晒，好似瘋人院裏面嗰啲白賴晒嗰啲房咁咯。我爸話冇 nothing，absolutely nothing。我爸講英文啊，同我嚇。跟住咧，我哋都蒲鬼嚟嘅喎。我爸蒲鬼係蒲台荷蘭鬼嚟嘅。跟住咧，佢就話佢驚啊，因為佢發覺佢揾唔到自己啊。咁本來就應該揾唔到㗎。原來我啊，係冇㗎嘛，你啊，他咧喺佛教裏面講係一個假象，係冇㗎，無我相、無人相、無受者相、眾生相，即係乜都係無根本。係啊，眾生即係我哋見到嘅物質啊、人呢啲啦，受者即係時間咯。其實佛教講最爆嗰樣嘢咧，就係你既係導演，你亦係編劇，你係演員，乜都係你監製，乜都係你嘅。所以點解咧就話咧，乜嘢嘢咧都係自作自受咧，就係咁解。成個劇本啊、拍攝過程啊、呢套戲嘅內容，全部都係你自己嘅。其實你幾時先會知道原來自己玩自己咧？就係當你觀到無我嗰刻咧，你就話唉屌！即係對唔住講句粗口，屌我真笨柒咁樣咯。咁冇符啦！你去到嗰個位，你先會發覺冇符啊！咁你嗰陣時已經做晒啦。係啦，你就已經柒完一次又一次，就去到嗰下就屌我咁撚笨柒嘅咁咯。係啊，冇辦法。不過你老豆當年其實都未成算真悟㗎，因為佢仲見到白光。係呢個乜都冇。冇係嘛？應該乜都冇嘅。應該乜都冇。唔係，但係有一個講法咧，叫做光明自性咧，係有呢個光嘅特質嘅。咁但係你仲可以譚博話齋，你仲可以超脫，仲可以再深啲㗎。係啦，咁咧，我諗我哋今集仲夠唔夠時間講埋死同無常啦？咁啊，你講埋死，講唔晒，一定講唔晒。咁你都講第二個啊？講第二個啊？哦，OK，無常你點樣理解啊？志官？
冇一定嘅方向，冇一定嘅結果，冇一定嘅邏輯啊，即係係咁啊無常咯。咁好大鑊嘅喎，係啊如果邏輯都唔 work，冇邏輯啊，係無常冇邏輯不落二邊啊嘛。啊，冇錯，係啊，就係咁樣，就係既唔係完全嘅否定，但係又唔係完全嘅肯定，只能用一個負面嘅非呢啲去形容呢種 double 狀態 negative 嘅係咁咪有咯，非之想個非就係呢個咁意思啊。係嗱，正話你問我個問題非常好嘅，呢個就係佛學呢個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嚟。即係邏輯就冇埋咯。係喎，邏輯係人間嘅嘢嘅啫喎。係啊，唔係真係世界上嘅嘢喎，係人間嘅嘢。人間你有呢樣嘢咧，因為我哋要有一啲工具咁解啫喎。我其實呢個世界係唔需要有工具嘅喎。你而家夾硬整啲工具嚟框死自己喎。喺佛學嚟講，你自己框死自己嘛，你有邏輯嘛，你認為思考佢有邏輯就 A 大於 B，B 大於 C，A 大於 C。對唔住，喺佛法裏邊冇呢件事嘅。冇講呢啲嘢嘅喎，你唔需要用呢個嚟到去解釋佛法喎，又唔好用呢個嚟解釋你見到嘅嘢、睇到嘅嘢喎。係當然咧，喺世間上一定有邏輯，唔冇邏輯呢個世界好多嘢方唔到出嚟。有所謂世間法同出世間法㗎嘛。有世間法，你係要利用呢個你自己世間咧，至可以有揸拿。喂，但係咧，我哋依邏輯啫，有好多人唔依邏輯噶嘛。唔依邏輯都係邏輯嚟㗎。咁我哋咪俾人哋破咯，你明唔明？喂，即係你發覺你就溝通唔到。喂，唔依邏輯都係邏輯嚟㗎。你明無常就明，你唔明無常就係唔明。係你唔明。因為點解好多佛學嘅道理嘅最恐怖之處喺邊度咧？佢唔係佛學，要你學佛，仲要禮佛，仲要修行。係以心印心嘅，你個心感覺唔到嗰個境界咧，你就永遠就唔明嘅。對唔住，但係呢個明呢樣你要到嗰個境界咧，又唔係通過我哋世間法嗰種邏輯去推，唔係邏輯推，或者你嘅思考 reasoning，要通過你嘅修行去達到嘅喎。係啊，嗱呢樣嘢先佛法最攞命呢樣，係攞你命。你並唔係信就得㗎，要行。要行啊！呢個其實任何宗教都有呢個咁嘅特性。你用 reasoning 咧係去唔到嘅。係啊，所以咧呢個喺耶教咧呢個查一個好清楚講俾嗰啲教徒聽，佢自己都係教徒。佢話咧，如果你要去到上帝嘅真理咧，一定要 leap 嘅，一定要個跳躍。leap of faith 啊，leap of faith。如果你唔一個 leap，咪一個跳躍咧，你去唔到。呢個跳躍就係佛教，所以你嚟講，你一定要脫離咗自己先。如果你仲係依據咗世間法咧，你就有 reasoning 啊嘛，有晒你嘅想像嘅方式同埋工具，仲有你嘅我喺度啊，你個我喺度嘛，最大鑊。咁啊執住呢樣嘢咧，就所以執著。因為你冇呢個我，你就冇可能有後面所謂嘅世間法、所謂邏輯啊、思維啊、計算啊啲咁嘅嘢噶嘛。係啊，但係你點樣通過修行達到個無我境界咧？對唔住，呢樣嘢唔能夠用邏輯嚟解釋。係啊，因為佢超越咗邏輯啦。其實佛陀當初咧，佢係有邏輯嘅，但係咧，我哋要去用呢樣嘢咧，就未必全部用邏輯解釋。嗱，我話佛陀嘅邏輯係點樣嚟嘅咧？就係佢出世嘅時候。咁啊，哇！有個星上家，一個大智者，佢老豆國王嚟噶嘛。冇錯。咁啊，揀最勁嗰個人就同佢睇睇啦，及個仔啦，咁樣。跟住咧，咁好識做噶嘛，係咪？算命嗰啲嚇，就話啊，皇上，你個仔將來咧會統御萬民，天下太平，天下歸心，會發中國夢。我哋講笑就係 OK。有出家成佛之相。唔係未講呢句。咁咧，如果咧佢咧繼承你嘅即係繼承呢個皇位咧，就咁多麼的好咁樣，哇！好開心一個皇帝係咪？跟住佢一講後面嗰句，不過如果咧佢出家嘅話咧，更加佢會成為萬世之師，更加巴閉啦，係更加巴閉，會係呢個即係會係呢個轉輪聖王嘅師傅咁樣係啦，點樣？咁結果老豆聽咗之後嚇死，跟住咧就執佢立咗個老婆。面都生埋，喂，未講老婆嗰 part 啊！大佬，人哋 BB 娶咩老婆啫？哎呀！咁17歲咁都屈佢未17歲之前啊，將成個皇宮裏面咧，只有擺咧後生同埋靚嘅，係冇老人家嘅，冇病嘅，病嗰啲即刻唔俾佢見。
係啦，即係你頭痛佢唔知啫，係咪？咁但係如果你係有啲乜嘢，譬如糖尿啊、cancer 嗰啲大鑊病、心臟反正隻腳跛啊，隻手殘啊，都唔唔準見，唔準見，係啦。總之咧喺呢一個運咗皇城裏邊，係啦，喺悉達多王子即係釋迦牟尼佛啦嚇嘅眼裏面見到所有都最美好嘅嘢。係啦，直到有一日咧，佢出咗佢個皇宮偷出去㗎嚇。又唔係偷嘅，有人陪嘅。係第一日出東門，第二日出南門，第三日出西門。係咁第一日出東門見到啲咩啊？見到白馬咯。唔係啊，見到個老爺又冇牙，跟住就駝背，得翻啲骨同皮嘅，而四肢咧就咁咯。係嚇親。咁於是見到老相啦。係啦。哇！真核突啫。係。跟住後來咧，但係出南門就見到個病人又奀又細又黃皮膚，又喘氣又腹腫，哇！跟住就婉轉身護不能起舉。哇！就如果呢個叫病啦，見到病啦，仲唔夠大鑊？老病，跟住仲有咧。出西門見到條死屍，大家舉住佢嚟行。咁跟住好多親戚朋友圍咗，係咁喊，又揼心口啊，又喊啊，又啡，反正又拆爛頭髮，做咗好嘢咁，咁似慘咯，真係。第一次見老病死，第一次見，強調嘅第一次見。之前一路見唔到㗎，未見過嘅。老豆唔俾嘛，老豆大晒㗎，因為佢皇帝啊嘛，ban 晒咁樣。結果咧，最後一次咧就出北門，就見到個出家人啦。咁出家人咧見到出家人好正，就堅咩啊？偏袒右肩，執掌瓊缽，威儀肅整，步行隨長，即係一副就好醒咁嘅樣。咁於是就問你咩嚟嘅話？我係個比丘嚟嘅，即係出家人啊。所以出家人最早咧，比丘唔一定係指僧人㗎，只要有出家人都叫比丘嘅。咁你信我，你就跟我啦，係咁嘅。所以咧，後來咧過幾個月見到冇人及住，乘機散水，走佬跳出個跳牆而走，跟住發咗個大願嘅。就如果我唔斷生老病死、憂悲苦惱嘅咧，冇得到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話死咗呢個中文呢個點譯㗎咋？佛果係啦，我就唔會翻嚟呢個城㗎啦。所以佛陀嘅一生咧就係從呢個開始啦。佢即係咧，佢醒覺咗原來人要超脫生老病死，咁於是就出去就修行啦。佢見到太痛苦啦，咁樣。其實咧，頭先我哋有提到咧，就話咧，呢個輪迴裡面嘅快樂係相對少啦，亦都係未來痛苦嘅因啊嘛。係咪？嗱呢個咧要補充少少。請講。因為咧當年咧就未有佛教，佢哋所講嘅咧係婆羅門教。婆羅門教咧嘅教義咧，呢個因為太長唔想講咁多啦。嗰4本書啊，唔好講嗰啲四吠陀書。四吠陀書啊，唔講嗰個啦。但係咧要講嘅咧就係當年啊嘅輪迴咧就得3道啫，天人畜生。咁咧但係問題咧，呢個係上邊有一個叫做 Inga，最大嗰個就有都唔係最大，佢係3個之下嘅。唔係到咗印度教佢就之下，印度教之前咧就 Burma 都唔夠呢個 Inga 最大。OK，呢個人咧唔係 Inga 係帝釋啊嘛。帝釋唔係後來中國入咗佛教之後咧，就佢有變咗低咗啦，變咗玉皇大帝其實。後來又變咗Yama啦，係好多身份嘅，唔好講住啦，唔好講，好亂啊！但係咧喺嗰陣時咧就用呢個係用個神嘅旨意，佢個 will 嚟決定你點樣輪迴。但係佛陀咧有個好大嘅智慧，認為呢樣嘢係唔成立嘅，係啊，唔成立嘅。自動波就係你嘅業嚟決定你嘅點樣轉法，仲多咗3個轉，係仲多咗3個轉俾你 choice。係咁，所以呢個係唔係 choice 嘅，你冇得揀。冇得揀係你自己做翻出嚟嘅，唔關人事嘅。係啦。唔係你揀，但係算你揀，因為你自己做出嚟，你自己揀。不過唔理點啊，好咧，繼續講翻。即係佛教講一樣嘢咧，就係你要為自己嘅行為負責。你千祈唔好諗住咧，啊全能嘅上帝有啊，同你揸主意，冇人同你揸主意。佢要呢件事發生冇嘅。
同埋佛教唔同你講天意嘅，因為天係冇得代你決定嘅，全部啲嘢都係你自作自受。所以點解頭先已經講到咧，就係話你嘅人生其實係你自己自編自導自演，你做埋導演、編劇、演員，係自費添，仲要係啊，好痛苦啊！所以消費仲要，所以呢個係最大嘅一個咧，喺婆羅門教當年啊，佢嗰陣時宗教炸爛晒啦，將佢拆咗，反叛出嚟嘅。所以咧，好多人唔明咧，就以為咧，喂，佛教點嚟嘅咧？唔係淨係咁嚟，仲係正話佢講個故事已經包含晒呢啲啊。佢一個反叛咗婆羅門教嗰我都未完全反叛，佢跳咗出城之後咧。其實喺中間尋呢個覺醒過程咧，佢跟過好多婆羅門嘅苦行僧嘅修行㗎，又去雪山啊，又去河邊啊，又去森林啊，全部咧得翻棚骨啊，係啊，隻猛咁，係收隻猛，我諗得翻20-30磅嘅啫，都唔知係咪有冇添。佢係試過全個人咧頹晒嘅，起都企唔到身。我讀一讀佢嘅呢個《佛所行傳》裏邊一啲啊。佢係話佢抵雪山之碌，即係雪山山腳，就斬髮染衣嘅，即係剃頭嘅。咁跟住又入山房度嘅，知唔知啊？然後跟住咧又到恒河訪啲叫名師嘅。咁最後喺密林裏邊苦修嘅，喺尼連河畔苦心嘅，靜心守戒咗6年嘅。佢唔係一話我剃咗頭髮，我成佛啦。唔會咁簡單嘅。喺裏邊捱餓啊，反正諸如此類，受好多苦行6年，結果到有一日咧，突然間醒咗啦，喺個菩提樹下，自念苦行非道，我當受食，然後成佛嘅。即係咧，原來咧苦行呢樣嘢根本同脫唔脫離生老病死一啲關係都冇嘅，博教食嘢啦，食完嘢先算。呢個係真嘅，呢個 part 係好真。喂，仲有一樣嘢咧，要講埋。佢冇講咧，就係佢俾識友過。係冇錯啊！呢個咧係 cut 咗好多。係佢將 cut 咗好多。你補充，係一定要講埋識友。魔王游孫嘅3個女，有3個女都係姣到無奈，仲要好索嗰啲，好索，所謂九尾狐都比唔上。係又靚又玉色琵琶精、九尾狐狸精，全部都比唔上。比唔上呢3條女咧，就走嚟咧識友佢，識友啊！呢個魔王個女識有佛陀，佛陀咧真係好難頂，呢個真係一個人，佢係人嚟噶嘛，所以佢好難頂。但係佢頂到，佢頂到咧，至可以進一步去到佢另外一個修煉。人生咧好難，佢個過程咁啊，坐呢個菩提樹下思維48日啦，於2月8日清晨明星出時，先恍然大悟，成最正覺。嗱，我補充少少，當中嗰啲好 juicy 嘅 detail 3個女咧會用晒運，即係運色解數，想鹹嘢搞佢。係啦，想搞佛陀嘅，因為咧呢個時候咧，佢只要出定咧，係啦，佢就破㗎啦。佢一嘢就佢入咗禪定嗰陣時咧，一嘢就死㗎佢。但係其實咧，我而家講2個古仔先。第一咧，呢一個咧係方便説法嚟嘅。咩叫方便説法咧？其實係俾大家都明嘅。唔係等你班阿麻甩佬明嘅啫，等你哋警覺嘅啫。唔係女人都明。其實咧，in reality 咧係真正最終極嘅版本嚟睇咧，係一台戲嚟嘅。係一台戲嚟嘅。即係正如話猶大背叛耶穌咧，其實係夾定嘅。可能猶大冇罪㗎，可能冇猶大出賣，你耶穌點俾人捉點死啊？你點樣成就？點死啊？點得十字架？係啊，你點樣成就你救世啊？所以就有一個講法，猶大福音啊嘛，就其實猶大係按耶穌嘅旨意去出賣佢啊嘛。嗱，魔王游孫呢3個女咧，佢識有耶穌啊，唔係耶穌，識有佛陀啊，令到佛陀會破法啊，成唔到佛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台戲嚟嘅。點解係一台戲咧？就係如果佢去到十地菩薩臨成佛咧，其實就對呢啲已經完全冇晒㗎啦。即係簡單啲講，就係話你諗下，你已經去到無我嘅境界，你點會有眾生相咧？你明唔明啊？所以其實嗰3個女仔嘅呢個眾生相係已經唔再影響到佢㗎啦。其實入初地菩薩已經唔受影響啦。你見到，但係你唔受影響啊嘛，因為你去到譬如話你8地菩薩咧，時間咧已經超越㗎啦，你超越咗時間同空間㗎啦。咁你去到好似6地，地咧就指咩啫？喺
階級。係指階級或者境界，境界係就唔係我哋一般所講嘅地嘅。唔係land，唔係僆，係唔係僆啦，即係你去到4年班、3年班咁樣樣，你去到6年班嘅菩薩咧，就已經冇咗味覺嘅執着啊！即係佢哋唔會好似我咁咧，嘴刁又話想食依食依樣食嗰樣咁樣冇噶啦已經，因為佢連呢一種嘅分別心嘅一種執着都冇咗。去到八地咧就冇埋時間空間嗰種執着㗎啦，所有嘢都可以超越晒㗎啦。所以點解咧又話達摩可以一葦渡江？係啊，跟住西藏啲成就者又可以一個手印黐喺個岩石上邊啊！跟住咦，你頭先唔喺嗰度，突然之間又去第二度咁樣樣，點解咧話釋迦牟尼佛咧會以3個唔同嘅身份啊，同時喺唔同地方説法咧？嗱，佢有講佛經俾小乘聽，係咪？跟住亦都有啲大乘嘅佛法，佢用第二個身份講，跟住佢又可能化咗做呢個大威德金剛，或者係呢個密集金剛，或者係呢個聖樂金剛嗱，呢個密宗嘅身份，又喺第二個地方説法，全部都係佢嚟嘅。但係佢有呢個能力，因為點解佢有呢個能力啊？佢已經係耶教裏面講嘅全知嘅。其實你係可以全知嘅，如果你破除晒所有嘅執着。你執着簡單啲講，就係一個 restriction， 一個限制。當你冇咗一個限制，你咪行多咗，你自由度咪高咗咯。咁你破除晒所有執着嘅時候咧，你就時間、空間、語言、概念冇嘢限制到你嘅。即係瞬間、空間移動㗎。冇錯。佢隨住個思念，佢想去邊度，就去邊度。其實鬼都係咁嘅，我哋死咗都係咁嘅。我哋死咗喺中陰身未投胎之前都係咁嘅，諗到邊個就去到佢隔離㗎啦。係啊。不過咧，根據佛典或者佛所行讚或者四亞含經，嗱咩叫亞含經咧？就呢個經咧，其實咧就講佛祖話知道自己做咗3個月要死啦，咁於是叫啲友仔不如記低呢啲嘢啦，咁啊呢啲經咧其實最原始嘅經典係四亞含經嘅。咁後來就南傳佛教啊、小乘佛教譬如記咗落嚟，知唔知啊？係咁啊，叫做五尼安那五區蘭那經係冇錯。咁中文咧就叫做阿含，呢個大乘叫阿含嘅，小乘咧就叫尼安那嘅。咁呢啲經唔係點好？佢裏邊記載佛陀説法咧，基本上5個地方嘅啫。最初就喺鹿苑，跟住王舍城。跟住喺加比羅衛即係佢家鄉，第4個就靈鷲山，但係最後死咧就係拘斯拿城嘅 Kustana 嗰度嘅。咁佢主要喺呢5個地方講，當然亦唔排除咧，佢當時就沿住恒河附近啲道路咧都去過，就有去過一啲其他城，但係記載比較少嘅。咁所以佛嘅在世嘅説法咧，根據佢哋嘅歷史記載咧，其實主要都係恒河嘅上游到中游一帶，即係屬於印度而家個比較少嘅地方嘅啫。咁但係唔理小定大好，咁佢最後咧因為時間咧差唔多，佢最後喺邊度咧？就喺佢入成道後第44年2月15號咧，就入咗拘斯拿城婆羅雙樹咧嗰度，就同啲人講最後一次法啦。咁最後點死嘅咧？就佢就現身有疾，右脅而坐，即係咁樣瞓喺度，咁死嘅最後係。嗰個就話而家咧畫嗰啲畫咧就叫涅盤啊，涅盤相啊，呢個涅盤相啊，又叫吉祥相，冇錯啦。而家所以睇到臥佛寺啲臥佛咧，全部就依呢個相去整個佛像出嚟嘅，冇錯啦。我見過最大嗰個邊度咧？反邊度唔到？喺我見嗰個喺甘肅哦，張翼定酒泉我去過喎，冇見過你酒泉嗰個大，唔知張翼定酒泉，反正就係最大嘅中國最大嘅臥佛寺就係嗰度。哦，係當年西涼嘅時候起嘅。係咩？我就去過呢個敦煌啊。敦煌係敦煌，我見過臥佛。有臥佛，但係佛就比較細嘅。細可第36棟。我見嗰個我見嗰個我未見過你嗰個，所以我淨係嗰個最大。兩個我都見過。嚇！我係先見敦煌，而係敦煌回程玩嘅時候。咁你周圍有冇天龍八部啊？有象像喊咧？有都有㗎嚇，一定有嗰紮配角喺度嘅。係嗰紮配角咧就
配角梗係配角係啦。啊，天龍八部嗰集配角嚟㗎，係仲有韋陀32喺度部係將啦，啊，喺世隔離坑㗎。哦，係我知，OK。四位天王嗰四邊㗎嘛，即係天王咧南門天、東門天、係啊西門天、北門天係咪？喺印度傳過嚟有嘅。啲係揸把遮，有啲係揸把擊，我知係嘛？我知我明。哇！真係你而家走去志田正院入去都見到㗎，係天王殿左邊兩個，右邊兩個。係冇錯。所以咧，佛教裏面咧，佢嘅神嘅概念咧，就唔係耶教嗰個全能全知造物主，乜嘢都係佢話事。咁咧，神要咁樣樣，天意如此，天命不可違，冇呢樣嘢嘅，為自己嘅行為負責啦。不過頭先我哋提到嗰啲咧，天龍八部啊、鬼人、非人等咧，呢一集係有干擾㗎啦。我係啦聽清楚，係干擾即係咩咧？喺印度教某啲神插咗入去，係啊。唔止咁簡單，嗱，我哋好多咧啱啱學佛嘅人咧就要切斷嘅，即係任何中國嘅寺廟唔入去啊，其他教嘅寺廟唔入去，係啊，係啦，冇錯啦跟住任何唔會裝香俾其他嘅，咁係啊我哋依外道。佛教係唔裝香㗎。我其實咧，而家啲人我發覺傻又裝香又燒煙癲嘅根本就。我真係想問下你哋兩個呢樣嘢，你聽到個出處喺邊度？嗱，一個聽。你講啊，你即係講。其實我哋相信咧，根據啲考據有啲著作咧，其實佛祖只係獻鮮花嘅咋，係水鮮花清水同埋清水。清水。原始佛教，你睇翻四亞含經都係咁嘅，就因為點解咧？佛祖嗰陣時係反對就婆羅門教去用火祭啊、獻生啊嗰啲嘅，即係點解殺咗啲羊啊、殺咗豬啊、咁殺隻狗啊咁，即係叫血祭。耶教叫燔祭。係冇錯啦。當年佛陀出嚟嘅就係反對呢種血祭嘅，因為反對殺生啊嘛。我知道同香有咩關係咧？因為婆羅門教係殺咗之後燒咗佢噶嘛。喂，點解要燒咧？因因為要燒香料噶嘛。嗱，點解要燒咧？又有個原因位。因為我個版本同你嗰個爭好遠，所以我覺得好好奇。唔係你嗰個版本咧，唔係唔啱，但咧未必要燒香，唔係話一定唔俾燒香，係未必燒。因為佛教裏邊咧冇講過話一定要燒香，係法係最緊要，係啊。其他咧即係次要嘅啫。你知後來點解燒香會成為習慣？仲有原因點咧？你禪定嘅時候，或者寺廟裏邊咧，你係如果你燒咗啲檀香或者香木咧，你打坐起嚟嘅心境咧又唔同噶嘛。係，佢係供奉一個佈施嚟嘅，喺你嗰個一定係咁樣係講。但呢個咧係後唔係係後期發展出嚟㗎，唔係原原始佛始佛教教冇呢樣嘅。咁香嘅，即係快住講埋個香啦。香咧喺好多宗教頭咧都係一個咧祭祀嘅方法。係啊一個媒介。點解咧？嚟㗎佢話咧神咧係唔會用佢嘅肉體一個見到嘅體型嚟出現嘅，唔會嘅。佢係一個靈嚟嘅。係咁咧，所以咧只能夠用一啲唔係有實體嘅嘢供奉俾佢。咁嗰個係煙啊，一個煙嘅啫，為咗香味。係呢啲咧以無形供奉無形，係以靈供奉靈，就咁樣嚟嘅。係咁所以咧真正嘅原始佛教咧係未必要燒香。嗱，因為咧我個版本係點樣咧點啊？我個版本就係咧，而家其實嗱中國佛教咧就講戒定真香啊嘛，係冇錯係啦，或者戒定慧啦嚇。咁咧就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咧透過就咁透過持戒，咁咧就得到呢個智慧。自己就法啦啊！係啦，法最緊要。係啦，咁咧。但係嗱，點解我個版本？因為我係其實係西藏佛教嗰邊啦。咁咧就係蓮花生大士咧。嗱，我覺得插一句先。如果聽眾覺得呢一集佛教好聽的話咧，想再 encore 香港版本，英文應該即係原文應該讀 encore 啦嚇。咁咧你哋就留言話喂，我哋想再聽咁樣。咁下次又再講。尊重要求咯，係咪？如果話喂唔係好 Q 悶啊，大佬，唔該你轉 topic，OK 冇問題，你要求得㗎啦咁樣。咁咧呢個西藏個佛教嘅興起係由喺印度嘅蓮花生大師帶入去啊嘛，咁佢帶入去嘅時候，佢起寺廟，佢起桑椰寺嘛，我冇記錯，起日頭起你老味，夜晚就俾人拆㗎喎，朝行晚拆，俾本教啲鬼神拆。低瞓醒就喂屌唔見咗嘅喂咁樣樣，跟住咧佢後來一睇就你班仆街啊！即係原來咧係有12個妖女，係啦。西藏嘅地形咧就12隻妖女，就係每人叉咗一隻角，瞓喺度，壓住佢。係啦，
同埋好多鬼神嘅，因為咧本教咧佢哋係好恐怖嘅巫術嚟嘅，連我爸一個洋人咧，我爸都話你唔好去西藏，好危險啊！好多血祭嘅嗰度，同埋一定要殺人嘅。係啊！你本教嘅修行人，你每世人一定要殺一個人。揾個骷髏頭，我係做酒飲酒㗎。呢個都事少啊，西藏都有，但係咧唔同嘅嘢嚟嘅。呢個一講到本教就有大把嘢講啊！講本教又可以。咁咧，咁啊，蓮花生大士就我睇原來呢班豆丁咁樣，咁跟住咧。蓮花生大士咧 ，instead of 咧就話豈有此理，我話將你哋打毀呢個咧灰燼咁樣樣咧，佢就咧叫啲弟子集合咗好多香木啊，跟住咧就燒啊，跟住仲有加埋啲珠寶啊、布料啊、食物落去咧派俾佢哋嘅，即係釋出善意，用呢個外交手段就化一個干戈為玉帛，跟住咧當佢哋發覺哇咁慈悲嘅。歸依咗我佛，西藏佛教因此興盛。下一集再講。呢個係藏傳佛教版本，我哋嗰個原始佛教版本係唔同嘅。遲啲就講下我哋漢地佛教點解我咁中意燒香。嗱，有人要求先，孫仲要求我哋玩，好冇？好啊，拜拜。拜拜。